啦，今日我又嚟定向，睇資料就即係有殺錯冇放過就嚟咗啦。咁嚟到就知道主要都係搞俾小朋友玩嘅。咁咧呢啲 long course 咧，我呢條 long course 咧就4K 咁就26個 control 咁就即係俾帶小朋友嚟嗰啲大人玩嘅咯，即係一齊玩埋一份唔使悶咯。咁啊準備出發，咁啊就入呢度裏邊玩啦。都有啲民居想睇佢，即係點知係附近係即係一個樹林。民居包圍嘅樹林啦，喺個樹林裏邊玩咧，即係人哋啲後花園。好，準備出發。前面有咗control 1，我先control 2，應該就係喺嗰度，應該係嗰度，但呢度條路嘅喎，睇睇先。睇翻前面。呢個方兜個大圈，跟住穿過個黑森林，真係估你唔到啊！打咗呢個方，先冇買嘢。哇！呢兩個地方隨便跑都真係舒服噶，真係好舒服嘅。咁人生前面分叉路，但係個波就仲有幾步。呢邊咁嘅，我都唔通。頭先啲白林咧，以為係黑森林嚟嘅。喺嗰度噶啦，佢哋踩車旅行啊！隔住支波蘭國旗，哇！呢個係第26個波，跟住嗰個係邊嚟？係啦，咁咧就1比4200米，望落去好似好易咁，但係咧入到去咧都好咩嘅，因為咧佢咧即係有啲白林咧，就咧入到去好似黑森林咁。呢啲咧就總之係有好多樹木叢生啊，總之係好棘腳啊嗰啲啦。咁就入咗去都唔係望得好遠嘅，唔通透嘅。咁咧邊度咧？呢度啊，佢畫就畫啲嘢色啊，但係咧望入去咧，以我嚟講咧，即係應該係呢種木咯，望落去望唔入，即係望入去望唔入嘅，我都唔敢入啊。而我咁中意爆林，我都要咁樣兜入去。咁咯，其他嗰啲都 OK 嘅，小心啲係 OK 嘅嚇。好玩。我先佢話4K 啦，26個control啦，咁咧我就玩咗1個鐘頭32分，就7.8K 嘅，好玩，好玩。